本港朝早市區氣温普遍下降至13、14度。朝早嘅天氣相當清涼，喺紅磡海旁有市民如常游早水，市區氣温都只有13度。天文台話，東北季候風正為廣東沿岸帶嚟相當清涼嘅天氣。今日嘅天氣係大致天晴同埋乾燥，日間最高氣温大約19度。未來兩三日朝早仍然清涼，下星期中後期氣温稍為回升。